現場嘅各位市民朋友，大家晚上好！一無星河，幻彩潮汕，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嶺南夜遊第一山西潮山。咁咧亦都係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邊咧就座。咧亦都係我哋嘅相思貴賓咧，亦都嚟到大家嘅一個身邊咧，大家同大家一齊去互動嘅，亦都感染下我哋山上邊咁靚咁好嘅一個環境，亦都係我哋嘅相思嚟到大家呢邊咧，講下我哋作為中國嘅龍獅名鎮黃飛鴻嘅故里龍獅嘅發源地我哋嘅西潮鎮。各位來賓，大家晚上好。咁下面咧，醒師咧同大家互動一下，咁等大家可以見一見我哋嘅燈光師嘅靈氣啊。咁喺表演嘅過程中咧，各位家長帶好自己嘅小朋友，注意安全。咁同獅子互動咧，可以摸摸獅子頭，鴻運當頭；摸摸獅子尾，由頭順到尾。好啦，咁我哋兩頭獅子咧見到大家非常之熱情啦，亦都非常之開心啦。